I'm so thrilled about our first Art and Technology program third year exhibition. It's an exciting time at BU. 咁咧，我哋其實呢個 exhibition 咧就主要係想小朋友去諗下佢哋嘅夢想係點樣啦，想佢哋嘅夢想都 send 上個天度，之後就等呢個天空 receive 佢哋嘅夢想啊，咁佢哋嘅夢想就可能遲啲會實現啦咁樣。咁我哋呢度呢，會有一隻耳仔，你就可以對入面嘅人講一啲欣賞嘅説話啦。呢個就可以提供一個渠道俾人真心咁樣去讚人。我哋希望設計嘅 art game 係真係對小朋友嚟講係有個 attraction。我哋個畫面係靠個 projector 去 show 出嚟嘅 ，webcam 去 detect 翻我哋個 air hockey 嘅顏色啦咁樣。我哋就係帶個 message 俾佢聽，只要你願意去諗、去發夢嘅時候咧，然之後你嘗試將你嘅夢畫出嚟，你係有機會係可以將佢現實嘅咁樣，就唔好輕易放棄啦。呢個展品咧就係叫 Underwater Symphony， 你係用 touch designer 去模擬呢個自然同海洋嘅環境嘅 waves 啦。本身咧你可以聽到佢係一個好 natural 嘅 sea washes 嘅聲啦，但係當你掂到呢啲 bricks 嘅時候，佢就會有啲 construction 嘅 noise 出咗嚟。咁啲小朋友其實佢哋好願意去參與我哋呢個活動，背後嘅意義咧佢哋都 get 到，所以就好滿足感。即係 interactive 啲同埋 visual 上要係再有趣啲。即係我哋有諗住啲小朋友會俾咩反應我哋咯。咁但係其實佢哋做嘅 reaction 都同我哋本身諗嘅唔同，即係或者未來思考嚟講，好淨係諗一個固定嘅框框咁樣。佢哋都不眠不休咁樣去搞呢個 exhibition 啦。咁我見到佢哋而家終於做完咗，佢哋都好開心，咁我都好開心。